Hello，今日咧同大家咧係講解翻咧天珠係有咩用嘅，係啦，好多朋友仔都話我天珠就聽得多啦，聽咗好耐啦，咁其實佢係有咩用嘅咧咁樣？咁其實咧天珠一般嚟講啦，咁其實佢本身嘅功效 function 咧就係可以保平安啦、辟邪啦、招財啦、擋煞啦咁上下嘅功效啦。咁但係因為其實大家見到其實佢好多圖騰好多唔同樣噶嘛，咁其實唔同嘅圖騰唔同嘅圖案咧都有唔同嘅功效嘅。咁今日就簡單就講翻一眼至九眼天珠嘅功效先嘅，好冇？係啦，咁首先今日呢個係啦，首先第一個呢個係一眼，咁呢個一眼咧就係你睇到佢一邊係圓形咁樣啦，咁另外一邊咧係有一個三角形嘅，係啦，咁呢一粒咧就叫做一眼靠山天珠，咁佢嘅作用係啲乜嘢嘅咧？係啦，咁作用咧就係因為佢一眼靠山天珠啦，咁佢結合咗呢個一眼天珠同埋靠山天珠嘅功效啦，咁係可以幫助佩戴者咧穩定翻個情緒啦，提升智慧啦，吸引貴人啦，同埋同時咧都可以具有呢個穩定家庭同埋事業運勢嘅功效嘅，係啦。咁另外跟住就到呢個兩眼天珠啦，係啦，兩眼天珠就係咁樣一個圓。咁另外一邊又係一個圓咁樣咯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兩眼天珠。咁兩眼天珠嘅功效係啲咩咧？係啦，兩眼天珠咧就係主要咧就係一個桃花運啦，咁能夠獲得更好嘅緣分啦、姻緣啦，亦都係有助呢個學業、事業、家庭興旺、夫妻和睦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就到三眼天珠啦，呢一粒就係三眼天珠啦，呢邊一個眼睛啦，跟住另外一邊呢個就兩眼睛，咁佢 total 三個眼睛啦，係啦。咁三眼天珠嘅功效就係咩咧？咁三眼天珠咧其實佢就係代表佛嘅身口意圓滿，咁係藏族嘅財神天珠嚟嘅，係啦，咁可以係三星拱照啦，財富不斷咁樣咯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財富嘅珠啊，財富之珠，係啦，咁跟住到呢粒啦，呢個係四眼。兩邊都有兩個眼睛嘅，嗱，咁四眼天珠咧就係集合咗呢個大悲觀音啦、大智文殊啦、大願地藏啦、大行普賢啦，四大菩薩嘅願力增加福慧嘅，係啦，咁係適合運程較差嘅想轉運嘅人士佩戴嘅，係啦。今日咧就分享住一眼到四眼先嘅，係啦，咁其餘咁五眼到九眼咧就下一集再分享翻嘅，係，多謝晒，有咩查詢可以揾翻我哋啊。Hello， 上集咧就同大家講到一眼到四眼天珠嘅功效係啲咩啦，咁今日咧就會繼續分享埋呢個五眼到九眼天珠嘅功效嘅，係啦，咁首先我哋睇個五眼天珠先，係啦。五眼天珠，咁呢度咧就係一邊咧係呢個嘅兩隻眼睛啦，咁跟住咧就係呢邊就係三個眼睛嘅，係啦。咁五眼天珠嘅功效係啲咩咧？五眼天珠就係五方財神嘅化身啦，咁就係適合呢個求正財同埋偏財嘅人士佩戴嘅，係啦。咁可以財源廣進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就到呢個六眼天珠啦，六眼天珠係啦，六眼天珠咁樣個圖騰係咁樣嘅。咁六眼天珠個功效係啲咩咧？六眼天珠就係可解脫六道之苦和六波羅蜜漸次增長，係啦，咁可以消災除邪，係啦，解脫厄運同埋六大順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就到呢個七眼天珠，係啦，七眼天珠就呢個五個啦，呢度係啦，跟住後邊就有兩個眼睛咁樣啦。咁呢個七眼天珠咧，七眼天珠嘅功效係咩咧？七眼天珠咧就係大吉大利啦，圓滿一切啦，咁可以有健康啊、財富啊、婚姻啊、事業啊，同埋可以掌管一切嘅運勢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就到呢個八眼天珠啦，八眼天珠咧就係上邊一行四個眼睛，下邊一行四個眼睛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八眼天珠咧功效係咩咧？就係可以帶俾大家有平安啦、健康啦、財富啦、事事好運啦，同埋一切順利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到呢個九眼天珠啦。咁九眼天珠應該好多人都會認識嘅。咁九眼天珠咧係嗰個功效係啲咩咧？就係佢係珠中之王啦，咁代表咗至高無上嘅尊貴啦，同埋呢個權威啦，可以帶嚟慈悲啦、智慧啦、好運啦。同埋保護啦，咁同埋有助於消除負面嘅能量嘅，係啦。咁五眼到九眼嘅功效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大家有咩問題可以查詢翻我哋啦。多謝大家。